會長，我哋廣東人咧就最中意食粵菜噶，而馬來西亞咧粵菜館都唔少噶喎。咁多間粵菜館，邊間先好食咧？所以咧，我哋呢個全新嘅鑊氣之王特輯咧，就會帶你捐窿捐罅，揾全馬來西亞最有鑊氣嘅粵菜館。話時話啦，鑊氣成日話鑊氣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嗱，鑊氣咧，如果科學啲咁講咧，其實就係呢啲油脂加啲嘅醬料，再加埋食物裏邊嘅水分，三樣嘢經過呢個高溫爆炒嘅時候咧，控制嗰個火候、時間、速度嚇，再加埋師傅嘅技術，而將佢製造咗個氣流，再將個氣流咧，啲食物又再吸收翻，跟住咧一定要用生鐵鑊嘅喎嚇，因為傳熱快嘛，跟住咧再有少少嘅焦香。咁你就叫鑊氣啦，你明唔明？啊，算啦，都係好複雜噶啦，你唔明噶啦。嗱，所以咧，今次第一集嘅鑊氣之王系列咧，就有佢啦。白姑嗲，白姑嗲點鑊氣啊？所以我哋唔食嘢，跟我嚟。嗱，表面上咧，佢係一個肉骨茶，其實佢係一個私房菜嚟嘅。師傅都係教我唔好忘本啦。好多客仔又成日問我：點解你嘅招牌仲係要擠白骨嗲啊？嗰時候朋友唔食白骨嗲又唔入嚟啦咁樣。其實你入嚟，我好多客仔坐低，其實白骨嗲都唔係將圍台食㗎，通常都係食我其他啲特別嘅嘢啊咁樣啊。哇！你咧一坐低即刻有嘢食啦，有鑊氣唔同啲啊，好快手添喎。即係快炒嘛。嗱，你首先咧食呢個先，因為你點解咧？呢個係石斑魚嚟嘅。呢一個石斑魚有咩特別咧？呢個咧係生炆，即係話3蚊啊！生炆即係佢冇炸過，佢冇處理過，新鮮真係生咁樣去直情就炆嘅。佢炆佢。係啦，咁你通常咧你咁樣做咧就會好容易腥㗎。但係咧佢呢個咧就唔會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全部新鮮石斑魚嚟嘅。咁啊好香嘅醬香，佢呢個咧係佢呢啲係豆醬，咁就係用一種幾十年嘅潮州古法炆。佢好似我食嗰啲麵醬蒸排骨啊，港式嗰啲啊，好有辣辣地嘅喎。係啊，好扯飯，真係唔正。正喎呢個，好似豉椒牛河咁啊！但係我知佢唔係，因為知我唔食牛嘅。佢呢個係黑毛豬啊！西班牙黑毛豬係喎。哇！你夾起上嚟咧，你已經知道佢係好腍嘅，係好好味嘅。跟住咧，佢就係咩啊？豉椒我中意呢個汁喎，因為呢度好少會咁樣嘅煮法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師傅咧。其實咧，佢係有跟一個香港嘅一個名師傅學過嘅，所以咧佢嘅嘢咧，有啲味道咧有少少港式粵菜嘅感覺嘅。嗱，佢呢個西班牙黑毛豬咧，應該用咗好多酒啊去醃佢。啊，唔係佢爆佢嘅時候，佢要落酒爆啊！好香啊！嗰啲酒。好香啊！佢仲有少少乾辣椒啦，所以咧佢有少少微辣。呢個就頭先我講啦，有少少焦香，但係未至於燶嘅。胡椒豬肚湯嚟。哎呀！呢個複雜喎，嚇！哇！睇下個肚洗得乾唔乾淨先。呢個肚咧，呢個肚你要點洗啊？有咩？攞蘇打粉咯，唔係咩？用可樂嚟洗嘅。佢用可樂嚟洗咧，係特別乾淨嘅喎。哦，我有睇過啲 YouTube 話可樂洗廁所係可以揦走晒廁所嗰啲漬啊，
哇，咁我 OK，咁你應該係。你可唔可以唔好食嘢嘅時候講廁所咧？咁我要強調可樂真係好勁啊！嗱，有冇見到可樂洗過嘅痕跡？有冇黑咗？即係一啲嗰啲豬騷味都冇。呢度有個廚房窗喎，可以望到阿師傅因為做 show 嘛菜㗎喎，show kitchen 嘛。哇，係咪私房菜啊？咁樣有啲就唔係有呢佢個感覺其實咧，俾個廚房人睇咧，好大膽嘅事嚟。你個廚房一定要乾淨，跟住咧你又要 make sure 啲人偷你唔到師。啊，唔好喺外面睇，我哋入去去裏邊睇。我哋入邊偷師。阿師傅，而家喺度做緊咩啊？呢個煮緊呢個啫啫生蝦豬腸粉啊！煮緊邊個嘅啫啫？呢個係呢個豬腸粉啊？係呢個豬腸粉需唔需要炒或者煎嘅咧？要醃過佢先，醃過一輪咧，跟住要煎嘅咧。哦，而家呢個就係生蝦。係啊，呢個生蝦。係啦，啲生蝦啲膏咧，咁我哋挖出嚟㗎。挖出嚟，挖出嚟分開炒。係啊，咁啊嗰啲腸粉先會入味啊嘛。講緊個鑊氣嘅問題啦，係啊係嘛？喂，得啦，我唔阻你表演啊！好，你可以繼等食啦，續做啦。你等食啦。OK，好。嗱，睇下咩叫鑊氣啊！嚟落油爆香個鑊先，咁聲。呢個第一浸油唔愛嘅，要用啲新嘅乾淨油嚟。係啊，一定要乾淨油啊！個油唔乾淨啊，佢罩唔起嘅，即係佢就要俾佢出邊夠新啊嘛。啊，你油污糟咧，佢就嗰個肉咧罩出嚟會霉㗎。會霉嘅，原來用污糟油。嗱，學到嘢啊！哇！一下就變到金黃色啦，俾佢煎好靚啊隻蝦！係啊，睇下嘛，哇！就要閂火㗎啦，就唔好再開咧佢就乾㗎啦。就慢慢俾佢浸熟佢啦，就俾佢浸熟佢啦。睇到嘛？佢仲有都要透明嘅，唔多咯，係咪啊？八成好啦。哇！煎豬哇！腸粉呢個豬腸粉係我哋香港食嗰種嘅豬腸粉嚟㗎。呢啲係香港帶過嚟㗎。哦，香港好版拉姐煲啊，姐姐豬腸粉、姐姐雞煲啊，都媽都係豬腸粉。姐煲都係我香港師傅教啊，我係 William 香港師傅教，佢哋好版拉姐嘢嘅。一路閂啊開下咁樣，唔係佢就會臭燶味㗎，嗰啲咪叫做鑊氣㗎啦，嗰啲叫做燶味㗎。呢個係用隻腳嚟到調教㗎。啊，呢個火候，你睇下，又用腳啦，手腳並用啊！嚟啦嚟哦，啦嚟嚟，嚟啦嚟啦！正啊呢個！頭先我哋自己介紹啊，唔夠專業啦。係咯呢個等你嚟介紹啦，好嘛？嗱，我哋首先呢個雞先。我哋用嘅係嗰啲菜園雞嚟嘅，好多個步驟啊，好多個 recipe 嘅。好似例如佢整呢個雞嘅豉油啦，有一個 recipe；辣椒啦，有一個 recipe；薑蓉啦，有一個 recipe。呢個雞咧，佢整嘅時候咧，佢唔係話咁擺落去浸熟，擺上嚟就斬俾你食，唔係啊，佢要需要2個小時嘅時間。我見你頭先又浸2個鐘啊？係，佢要吊，要浸，浸完咗又要吊乾，吊完乾咗啊，先至可以斬。好多工，好多工啊！真係嘅。呢個雞咧，佢食落去咧，佢冇嗰啲雞騷味㗎。呢個靚啊，起雞骨㗎呢個。師傅個皮好爽啊，係啊脆口啊！薑蓉係有少少好似港式做法，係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我跟嗰個香港嘅師傅William，佢係教我做呢個雞，係佢哋嘅港式嘅薑蓉同埋啲辣椒醬係全部佢哋帶過嚟嘅。都話你個師傅煎一隻蛋都可以賣20幾嚿。係啊，25蚊一粒，仲係排住隊食嘅喎。係啊，唔高興唔記得唔煎俾你食。哇！我好中意食你嘅嘢，你嘅雞飯好正㗎。你可以教我冇？教我得。你俾我學費啊，係咁講啊，學費啊。我好啊好啊，唔緊要啊，我可以俾啊。我直接同佢咁講啦。教我整一個雞飯就 free 多幾樣嘢俾我，又教我炒嗰啲豉椒啊，佢嘅椒鹽嗰啲咁嘅嘢啊。都冇記啦咗嘛，飲咗2杯啊，好似朋友咁樣。
你識咗嘅人啦，個人咧其實好千差嘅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蝦棗片係，都係我哋自己包嘅。我哋用啲豬頸肉，用嗰啲啲蝦肉，用嗰啲馬蹄，用啲小馬嘅材料我去豐覺得佢哋富。食落去有少少爽口啊！好似春卷咁係樣係啊，佢材料好豐富啊！有啲蝦咧咬到啲蝦粒粒，嗰啲蝦有啤過水咧脆口啊！呢個都係師傅教嘅。好好食呢個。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入嚟偷師嗰個啦，係咪？咁咧其實點解呢個係叫啫啫腸粉生蝦係嘛？都因為點解叫啫啫？師傅係香港人啊嘛，香港人其實佢哋好板呢啫嘢㗎。講話啫豬腸、啫魚啊、啫雞煲啊、啫雞煲啊，我相信佢都係唯一教我嘅。佢其實你啫煲咧係佢出到嚟咧，佢係你打開個沙煲咧，佢係啫啫聲嘅。嗰啲叫做啫煲。跟住頭先咧，我哋咧即係打開佢咧喺度撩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實實實咁就嚟，所以就叫做啫煲啦，係嘛？呢個係好似望落去有少少似係豉油皇咁樣嘅做法啊，咁樣。我見師傅冇咩落豉油啊。冇啊！佢個重點係嗰啲蝦膏咯。啊，係咯。佢拆咗嗰啲蝦膏出嚟。個腸粉咧一定係煎到夠香。煙韌嘅喎。佢煎到個蝦膏啊，俾嗰個腸粉索去啊，個腸粉仲好食過嗰個蝦，好香啊！一定要煎到佢夠香個蝦汁。啫啫腸粉好似香港都好少人做。好少。係啊，一時你客仔會問啫咩啊？腸粉，佢會有想試下係腸粉喎，咁攞嚟啫啊！有時我哋攞龍蝦嚟啫，有啲客仔嚟試過，攞龍蝦嚟啫啦。即係你攞啲嗰啲係一啲好普通嘅腸粉，就當住係啲普通材料啦。但係攞個好靚嘅蝦或者龍蝦去同佢一齊做，哇！嗰個升華晒嗰個腸粉嚟食。哇！嗰個蝦好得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犀利嘅師傅，因為我學咁多個師傅咧，都冇好似佢咁嘅做法啊，嗰啲細節啊，同埋嗰啲材料同埋啲挑選，佢真係做到。我覺得佢嘅樣好 perfect 咯，好啱我口味咯。佢有留咗個 recipe 俾我啊，其實佢嗰本簿啊，佢真係飲醉酒咧，佢成日就揾嗰本簿啊。佢留咗俾我，我又入去睇一睇個簿啊，我研究啊，真係好講求啊 ！Cheers！ 哇！呢啲飲飽食醉啊，醉地呢個，灌醉，即係唔係化妝㗎啦？紅晒啊！喂，次如果又可以拍完嘢，又老細請我哋飲翻一 pack 咁幾好啊！散咗。但係呢個第三 pack 喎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睇完呢個今集我哋第一集嘅鑊氣之王咧。其實我哋發覺咧，應該喺馬來西亞仲有好多呢啲嘅隱世廚神。咁如果大家知道有啲咩隱世廚神咧，不妨同我哋介紹一下。留言。邊間嘢有鑊氣好食，你覺得正嘅，同我哋介紹一下。咁我哋就去睇下佢咩料嚇。冇錯，所以我哋都有一個系列㗎啦，等住嚟啊！唔該。咁啊，繼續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下一集見。拜拜。真係好多人都講啊，真係好可惜啊！佢屋企就嚟要出院㗎啦，佢仲打俾我。嗰時候 MCO 啊嘛，佢就話：哎呀，我醫生講我多2日可以出院㗎喎。咁我教你燉一個豬肺湯，補肺嘅，補肺氣啊！你要學整個豬肺湯，到時介紹俾阿仔食，介紹佢飲呢個豬肺湯。你聽到好開心咯！第二日有個朋友打嚟啊，7點幾。因為佢入面都係我哋安排俾佢嘅，佢成個過程都係我哋安排俾佢嘅，因為嗰段時間佢係同我哋一齊嘛，所以係講你啱啱撲落去就話過身咗啊，變咗好多人都係啊，好覺得好唔值得啊，好心痛啊，咁嘅意思咯。